好，呢條係 sample paper M2 第11條。咁啊，一開始俾咗3個 matrix 你，咁啊一個叫 A，一個叫 P，一個叫 D 啦。咁你應該要見到一件事嘅就係 D 咧，其實係一個 diagonal matrix 嚟嘅，OK， 一個 diagonal matrix 嚟嘅。咩叫 diagonal matrix 咧？咁啊，我哋會話就係話由左上角開始數。如果你話 2 by 2先啦，2 by 2嘅話咧，我哋會話咧左上角你話可能叫 A， 右下角叫 B， 咁係咩 number 都得嘅，但係其他 number 都係0。或者如果係3 by 3嘅話咧，就係叫做左上到右下一路都係數字。OK， 咩數字都得嘅。OK， 即係話你當係除咗左上到右下呢一個斜項，其他全部都係0。呢一隻我哋就叫做 diagonal matrix。個好處係乜嘢咧？就係一旦如果你攝個 n 次方嘅話，個 n 次方就可以直接攝咗落去嗰個叫做每一個 entry 裡面，就可以直接攝落去嘅。係啦，咁啊當然啦，你可以用 MI 整一次嘅嚇，咁啊都我阻你唔到嘅，你可以試一試嘅。咁開始 A part 啦，咁啊呢一個 I 同 O 即係應該係0啦，叫做唔係 O 啦 ，I 同埋0 be the 3 by 3 identity matrix and zero matrix。咁廢話嚟嘅，其實好明顯。一開始啦，佢又想 prove that P 3次減2 P 2次減 P 加 I 就係個 zero matrix 嚟嘅。咁啊好悶嘅其實，咁啊其實你 prove 到嘅話都基本上啱嘅啦 ，prove 唔到都冇辦法㗎啦。咁我哋試一試先啦。嗱，我唔會做得太 detail 㗎啦，因為 proof 咧其實我assume咗你最基本 matrix multiplication 都要識嘅。咁啊，例如話 A1 啦，A1 啦。咁啊，例如話我哋會諗一諗啦。嗱 ，P matrix 係乜嘢咧 ？P matrix 就俾咗你，就係001跟住011同埋111嘅。咁我俾埋你啦。P 2次咧，你可以透過用 P 乘 P 去做啦。俾埋你啦。P 2次咧應該就會係叫做111、122同123。係啦，咁啊照成就冇乜意思嘅。你當然你可以撳 program 嗰啲，我阻你唔到亦係。咁啊，另外 P 3次俾埋你啦。P 3次咧應該就叫做123、245同埋356。咁可以話你知咧，基本上咧係冇 step 可言嘅。係啦，即係你哋可以儲個紙做完一大輪啦，你慢慢撳機，你慢慢畫到天花龍鳳都好，畫到點樣，到最尾你寫翻3個 matrix 出嚟就搞掂㗎啦，唔使太複雜嘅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啦，咁啊 P 3次減2 P 2次減 P 加 I 等於 zero matrix， 其實就照寫嘅啫。嗱，我都寫一次俾你睇啦。或者我哋就無限時間嘅，你中意可以跳咗呢度部分都得。咁啊呢堆嘢啦，左邊係啦，咁啊應該就係嗰個叫123啦。咁啊245啦，同埋356嘅，就減2個P 2次，2個 P 2次係111、122同埋123。咁我哋遲啲如果你想 handle 減2個 P 2次咧，個2係可以食落去成個 matrix 嘅每一個 entry 裡面㗎嘛。OK，舉個例子啦，例如話好似中間呢個咧，我偷懶寫咧，其實應該就係叫做222，跟住就246同246嘅應該係呢一個 matrix 嚟嘅中間。咁另外到最後啦，減 P 就減翻最開頭嗰個啦，001、011同埋111啦。咁啊 identity matrix 就係對角，即係我哋話叫 main diagonal， 左上到右下全部都係0，即係話咁樣嘅應該係。OK， 咁啊，如無意外咧，加出嚟咧應該係個 zero matrix 嚟嘅，即係話全部都會係0嘅 entry， 就等於我哋個 zero matrix 啦。OK， 咁啊應該就唔算好難嘅，即係你最主要你識得 matrix multiplication 咧，咁剩低只不過加減數啫，冇乜特別。好啦，之後啦，我話 using the result of 第一個 part 或者用其他方法去揾個 P inverse。咁用其他方法就好悶啫，即係 inverse 嗰條 formula 㗎嘛。係啦，咁我講咗簡單啲、快捷啲嘅 or otherwise 先啦。好啦，第二 part。咁基本上你 P inverse 咧就係1除以個 determinant 咯。咁例如話個 determinant 今次幾多咧？咁你自己計啦，冇乜興趣咁想。咁而我哋入邊嗰啲 entry 咧就會係可能你記得嘅話，假設我哋個 matrix 個入邊嘅 entry 咧原先係 A B C D F G H I 嘅，原先係咁樣嘅。咁佢攞 inverse 嘅話，我哋右手邊嗰橛咧係乜嘢咧？即係嗰個 matrix 部分 inverse 嘅 matrix 部分。或者我哋叫做adjoint matrix 啦，咁當然我哋唔會提及呢啲名㗎啦，當然。咁我哋點揾嘅咧？首先啦，我哋記得啦，我哋揾呢個即係例如話可能揾 A 個格，揾 A 個格，其實就只不過係玩 determinant 嘅啫。咁當然同
不過同嗰個 cofactor 有少少唔同嘅。嗱，你以前可能用 cofactor 方法去揾 determinant，free determinant 咧，有可能會將 A 啲格咧，即係 hold 住佢，叉堆先，橫同直叉咗。又或者可能有少少似 vector 嘅 cross product 咧，你會捉住個 IJK 咁嘅鏟出嚟嘅，即係 determinant 嗰樣嘢。咁不過咧，佢話你知咧，喺呢度咧就唔係咁樣做嘅，係啦，有少少出入嘅。雖然我哋都係會尋求 A 個格打橫打直踩咗佢，但係我哋就唔會 copy 個 A 嘅。OK， 記得係唔會 copy 個數字嘅，只係會抄翻剩低嘅 determinant。即係例如話我哋叫做 EFHI 啦，應該就係啦 A 嗰個橫同直踩咗佢，就剩低個叫做 EFHI 咯。咁啊，例如話 B 嗰格咧就橫直踩咗佢咧，應該就叫做 DFGI 啦，應該係即係 DFGI 咁樣。咁啊，另外啦，都係嗱，唯一同 cofactor 唔同嘅就係唔使抄個 number 啫，唔使抄個 ABC， 但係正負正嗰啲都要嘅，即係正負正呢啲負都要記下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你當呢邊有個負喺度，咁啊其實全部中間呢啲位置都有個負噶啦。OK， 咁我就唔玩啦。最尾一步做 transpose， 唔好唔記得，做得太開心有陣時啲學生唔記得嘅會。OK， 係啦，咁啊成個 transpose 先至叫做呢個叫 P inverse。咁當然啦，佢題目設計得咁樣嘅話，就唔 expect 你係做 inverse 噶啦，唔 expect 你就咁用 formula 咁悶噶啦。咁啊，我用翻佢想你做嘅方法啦。咁啊試一試啦，佢想你做嘅方法，其實咧你原本條 formula 叫 P 3次減2 P 2次再減 P 加 I 等於 zero matrix 係乜嘢嚟嘅咧？呢個式係做乜嘢嘅咧？點樣透過呢個式去揾 inverse？ 嗱，揾 inverse 咧，其實一開始定義你記得噶嘛？如果 A 乘以 B 或者 B 乘以 A 係叫做 identity matrix 嘅話，咁 A 同 B 我哋就叫互為 inverse 啦。我係你 inverse， 你又係我 inverse 啦。OK， 咁啊，所以就我哋會寫翻，可能你話 A 係叫做 B inverse， 或者 B inverse 咧係做B 係叫做 A inverse 啊。OK， 咁咧重點就係我哋要有個 I 喺右手邊。冇 I 右手邊咧，今次就即係正常嚟講，你做 inverse 就比較麻煩嘅。咁但係你想 make I 個 subject 咧，係絕對唔困難啦。你將左邊呢3個 term 咧，sorry 啊，將左邊呢3個 term 轉走就可以噶啦。咁所以 I 咧就應該會係叫做負 P 3次加2個 P 2次加 P 啦，全部掃去右手邊。然後啦，我想揾 P 嘅 inverse 嗱，其實問題真係咁樣啫嘛。如果你可以整到 P 乘 A 等於 A 乘 P 等於 identity， 而 A 係某啲 matrix 嚟嘅，咁 P inverse 係咪就即係 A 先？用翻我哋上面嘅講法，即係兩個 matrix 乘埋一齊，或者佢哋調轉乘埋一齊咧，係一個嘅 identity matrix 嘅話，咁嗰個所謂神秘 matrix A 咧就係 inverse matrix 嚟㗎啦。咁所以到最後嗰步啦，你可以將個 P 抽出嚟，剩低個橛咪就係你想要嘅 inverse 咯。咁啊應該就叫做負 P 2次加2個 P 啦。咁 P 抽個 P 出嚟就得翻個 I 嘅，記得係 I 係喺 matrix 裡面嘅1嚟嘅。咁亦即係話啦，所以咧，所謂我哋嘅 P inverse 咧，就係叫做負 P 2次加2個 P 加翻個 I 啦。咁下一步其實都冇乜嘢嘅，咪照寫咯。即係例如話你上面你都知道咗P 2次係咩㗎啦。咁啊，即係就叫做負咗個111、122同埋123咯。咁啊加2個 P 啦 ，P 就叫做001、011同埋111啦。咁啊同埋加翻個 I 啦，就100010001咯。OK， 我咁計出嚟嘅話就應該係咩咧？應該就係0啦，負1啦，跟住2減1就係1啦，負1，跟住就負2加2加1就係1啦，跟住就叫做0啦，跟住就1啦，減2加2跟住就0啦，減3加2加就叫0啦，應該就係呢一紮 matrix 啊。OK， 呢一堆 entry 啦。好啦，跟住啦，我哋去到第2 part 啦，去到 part B 啦。咁啊 part B 啦，首先啦嘅 proof 咧又係 proof 啦，proof 咧應該你開心㗎啦，因為好簡單嘅啫，呢啲應該係啦。咁啊，佢想 proof 呢個 D matrix 咧，原來就係 P inverse AP 嚟嘅。咁好似見到 P inverse AP 都係好正嘅，因為一定係玩 n 次方㗎啦，然後將個 n 次方咧攝落中間個 matrix 嗰度。
OK， 咁所以應該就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啊，我哋試一試啦。咁啊，我嚟完少少啦。嗱 B1 啦。咁啊 B1 part 其實就 D matrix 叫 P inverse AP。嗱，咁你知道 P inverse 係咩 matrix 㗎啦？已經係啦。咁啊，你裁完之後咧，應該就我用翻頭先嘅 matrix 啦，即係0、-11，跟住-110啦，同埋100啦，乘翻個 A 就叫做sorry 啊，乘翻個 A 就叫做應該係2開始嘅，應該200、110同埋101嘅。而最尾個 P 嗰個啦就叫做00、1011同埋111嘅。咁啊都係啦，慢慢乘啦，好悶嘅呢啲其實。咁我跳咗去啦。OK， 好悶，慢慢乘出嚟就係 D matrix 嚟㗎，即係100、010、002嚟嘅。OK， 就會係 D matrix。好悶嘅，冇乜特別嘅。好啦，之後啦，佢又想你 show D 同 A 係 non-singular，D 同 A 係 non-singular。邊個 non-singular 啦？記得一件事，non-singular 咧，咁喺你 DSE 嘅證法咧非常之簡單嘅，咁就同嗰個叫做invertible 咧係一樣嘅，係同個 invertible 係一樣嘅。咁亦即係佢上一隻證咧就係 determinant 咧係唔可以係零㗎，唔可以零㗎。你零咗嘅話就冇得一除 determinant 㗎啦。所以 determinant 係 non-zero 嘅，記得一定係 non-zero 嘅。係啦，咁啊即係話個意思就係話咧個 inverse 個 matrix， 即係例如話今次就 D 同埋 A 嘅 inverse 咧要係 exist 嘅，要係存在嘅。OK， 咁啊如果你唔存在嘅話就冇得講佢有個 inverse 喺度㗎啦。咁即係個 determinant 都應該會係零先啱嘅。嗱咁啊今次你 non-singular 就應該 determinant 係 non-zero 嘅，記得唔可以係零嘅。好啦，我哋多啦，照做嘅啫。你揾翻佢出對應住嘅 determinant 就可以㗎啦。咁所以第二 part 啦，佢話個 determinant 要幾多咧？嗱 determinant of D 個冇嘅對角乘埋一齊咯，1乘1乘2，咁咪叫2咯。OK， 即係其實你直橙嘅啫，呢邊就冇乜特別嘅。即係我哋話我寫少少 note 啦。係啦，即係話如果你想計 D 嘅 determinant， 或者你可以寫呢一個 format。DT 呢個 format， 即係100、010、002啦。其實你基本上得個慘法嘅啫，就係向下呢一個慘法。係咁其他全部都掂到0嘅，所以出到嚟嘅答案咧就係2。而 determinant A 啦 ，determinant A 嘅話咧，我睇翻呢度啦。咁啊，而 determinant A 就其實都冇嘅，都係照計嘅。determinant A。咁應該係乜嘢咧？或者你可以寫呢個 format 啦，冇問題嘅。咁你就講埋 determinant A 係乜啦 ？determinant A 你知 A matrix 係咩㗎嘛？個 A matrix 叫做200就110同埋101。咁你可以慢慢鏟嘅，sorry 啊，呢個 determinant。你可以慢慢鏟嘅，即係如果你用鏟方法嘅話，就有個211先啦，即係咬慢少少啦。有個211先啦，第一個鏟法係咁啊，即係有個2先啦。咁啊，仲有冇其他慘法咧？001就冇晒啦，010都冇晒啦，向下。咁另外110都冇埋啦，跟住就係啦002同埋110，咁乜都掂到0㗎啦，咁即係都廢咗㗎啦，基本上。咁啊，甚至乎如果你進階啲嘅，你識得多啲嘢嘅，呢個咧其實就叫做 lower triangular matrix 嚟嘅，係就叫 lower triangular matrix 嚟嘅。咁有咩特別咧？就係 lower triangular matrix 又好，或者叫做 upper triangular matrix， 即係話佢全部嘅 matrix 嗰部分咧，都係集中喺上半橛嘅。左邊呢三格咧係零晒。OK， 呢隻就叫做 upper triangular， 呢隻 upper triangular。咁如果你想計 lower triangular 嘅話咧，嘅意思就即係話咧右上角呢三格咧係零嚟嘅，000，而左下角就冇所謂。係啦，如果做到呢件事嘅話咧，個 main 打嗰度，即係左上至右下呢三格咧，乘埋一齊就係 determinant 㗎啦。因為唔需要記呢啲嘢㗎喺 DSE， 你知道就可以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有啲人咧就比較 fancy 啲嘢，就記啲好複雜名，記一堆嘢啊嘛，驚死佢唔出咁樣。唔使識嘅，其實你揾 determinant 咧，佢唔會專登去考呢啲複雜概念嘅，考唔到啲乜嘅其實喺 DSE 嚟講。咁啊點都好啦，到最後咧你證到 determinant 係 non-zero，determinant 係 non-zero， 咁所以啦。覆翻佢一句啦，D 同埋 A 咧都係non-singular 嘅 ，OK 都係 non-singular 嘅。好啦，到最後啦，第三 part 啦。
咁第三 part 佢問兩樣嘢嘅，首先佢就話叫你揾 D inverse 嘅100次方，而另外之後咧就話hence 就計翻 A inverse 嘅100次方。嗱咁啊，我估最多人都係 kick 呢個部分嘅，即係 B3 先係最大問題嘅，即係頭15分鐘啲嘢都係廢話嚟，基本上都係整嚟整去都冇乜特別。咁 A3 part 就真係嚟了啦，真係想計乜嘢咧？咁我哋慢慢剖析下先。好啦，第三 part 啦。咁我哋一路做咗啲乜嘢咧？嗱，其實 part A 唯一嘅貢獻咧，就係俾你知道個 P inverse 係乜嘢啦。OK，不如我唔係落筆寫嘅，我就用藍色啦。係啦，我哋 part A 就知道咗咧 P inverse 係乜嘢。係啦，咁啊 P inverse 係乜嘢咧？咁你抄翻上面啦。咁而part B 嗰度啦，就架構咗一個叫做 D 等於 P inverse AP，D 叫做 P inverse AP。係啦，寫出嚟先。咁而你睇下啦 ，B2 嗰個 D 同 A 都係 non-singular 咧，就冇乜意思嘅，即係佢 non-singular 呢個就其實只不過係一啲 properties 嚟嘅，咁啊今次就可以唔用嘅，係因為你發覺你 non-singular，咁你知道 determine 等於0又唔等於0，咁又可以點先？你對於今次做題目做究竟 inverse 嘅100次幾多咧係冇影響嘅。咁啊睇睇啦，如果佢最尾佢想你揾 D inverse 嘅100次方。咁我哋會點處理咧？你知一件事咧，就係 inverse 同埋次方咧，同我哋平時喺即係 core 啊做 index 咧，次方同次方咧係可以調位嘅，即係當然啦，我哋唔可以就咁寫D 嘅負100次方啦，冇呢咁嘅嘢啦，唔可以寫呢咁嘅嘢嘅，因為 matrix 就冇得咁樣 general 負次方嘅，我哋只能夠咁樣分開寫嘅啫。咁但係你要知道一件事係。即係我知兩件事係 D 嘅100次方再 inverse 同 inverse 再100次方咧係一樣嘅。嗱，冇嘅都係啲特性嚟嘅啫，其實即係你當好似平時啲次方，只不過你唔好寫咁出面，就唔好直接寫D 嘅負100次，咁啊好樣衰嘅咁寫，咁寫就顯得你好似好唔識 matrix 咁樣。係啦，咁你寫翻inverse 同次方同 inverse 可以隨意調位，當然前提就係你個 inverse 咧係 exist 嘅。咁所以啦，今次你 D 100次方，我哋啱啱講咗噶啦，就係 D 佢係一個 diagonal matrix 嚟嘅。diagonal matrix 嘅好處就係直接將嗰個叫做次方咧 key 落去每個 entry 嗰度。所以今次咧，其實個故事咧就已經講完㗎啦，即係話 D inverse 嘅100次方，我哋知道咗佢嘅叫做 D 100次方嘅 inverse matrix 嚟嘅。咁你即係話佢應該係叫做100，跟住就應該係01002呢個 matrix 100次方再乘個 take inverse 嘅。咁另外100次方嘅話好簡單嘅啫，你就將每一格都擺個100次方喺度咯，就叫做嗱1嘅100次方全部都係1啦，即係10010就002嘅100次方再 inverse。咁啊非常之簡單嘅應該呢個 inverse，點解咧？一除 determinant 就直接就係頭先講過啦。佢係一個 diagonal matrix 嚟嘅 determinant 淨係鏟第一行得㗎啦，即係淨係鏟第一下得㗎啦。咁另外入邊點處理啊？頭先都講過㗎啦，就係可能嚟話你見到1呢個位置橫同直鏟咗佢，剩低個 determinant 就叫做10002嘅100次啦。咁我唔計住啦 ，hold 住先。咁啊，再之後啦，你見到其他 entry 都冇晒嘢嘅，其實即係其他唔係最主要嗰個 row 係冇晒嘢嘅，你會見到。而中間嗰個咧都係同一個，即係10002嘅100次 determinant。而最尾嗰個咧，記得我哋唔係要 hold 個2嘅100次，我哋只係睇嗰格係乜嘢啫，佢唔係 cofactor expansion，唔係計 determinant。今次我哋計 inverse。咁所以我哋係唔需要 hold 住個2 100次嘅，即係你平時咧你做 determinant 見到個 A 咧，你橫直鏟咗佢之後咧，你會 hold 住個 A， 然後你就會話其他嘅 determinant 啦嘛。咁但係今次你要記住一件事 ，inverse 唔需要 hold 住原本個 number 就可以㗎啦，剩低個 number 就叫做1001。而唔好唔記得有個 transpose 喺出面嘅，有個 transpose 喺出面嘅。好啦，咁啊到最後啦，其實照計嘅啫，好簡單嘅啫，直路嚟㗎啦。咁啊2 100次分之一啦，另外就第一格就2 100次啦，第二格都係2 100次啦，第三個應該1啦，其他就係0晒佢。咁你發覺咧呢個diagonal matrix 你 transpose 咧都冇所謂嘅其實，咁所以我直接鏟埋個 transpose 啦。咁
咁啊，所以今次你甚至乎你將個100次乘埋入去咧，你會見到一個更加簡單嘅 matrix 嘅，係啦，咁啊更加簡單嘅 matrix 嘅，就會變咗做係咁樣嘅 matrix。因為你1/100次乘到去，尤其是右下角嗰格啦，就會變咗做係1/100次，即係個負次方咁解。OK，咁我哋就處理咗個 D100次㗎啦，即係我哋已經用咗大嗰種 matrix 嘅呢個事實㗎啦，基本上。好啦，最後啦，佢話 hence 咧就想你知道埋咧個 A100次嘅 inverse， 或者你話題目佢應該係講緊 A inverse 嘅100次。點做？嗱，我再寫翻一次俾你啦。我哋剩低資料咧就係 D matrix 叫做 P inverse AP。而我哋早已經知道 D inverse 嘅100次咧同 D100 次 inverse 係一模一樣嘅，所以今次 A inverse 嘅100次咧做法係完全一模一樣嘅，即係可以話係同上面好類近，但係我哋即係只不過爭少砌數工作嘅啫。好啦，我哋試試啦。我哋想知道 A inverse 嘅100次方，咁啊其實你大可以咧將佢轉咗做 A100 次方再 inverse 嘅，亦即係話你只需要知道 A100 次方係乜嘢，剩低工作就係直接揾嗰個叫做 inverse 㗎啦，即係你將 A100 次方揾 inverse， 咁應該就唔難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其實係第一個方法嚟嘅，而第二個方法咧，其實你可以做100次方先嘅，係啊，即係你可以做一個 inverse 先嘅。我哋會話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你兩邊 take inverse 咧，即係你中意粒 inverse 先嘅話咧，係 P inverse AP 嘅成個 inverse 咧，你應該都要知一件事，就係其實 inverse 咧係都可以直接擺中間嘅，同我哋頭先話次方可以擺中間，呢個其實都係可以擺中間嘅。係啦，咁具體點樣 prove 咧？其實你可以記一件事，記得一件事就係 AB 嘅 inverse 咧係反轉次序嘅，叫 B inverse A inverse 嘅。係啦，咁啊你其實用呢個 proof 嘅啫，即係3個嘅版本咧就 A、B、C 成個 inverse 咧就等於係 C 先啦 ，C 行先啦 ，C inverse、B inverse 再 A inverse 嘅。嗱，咁啊用呢個事實去 proof，咁我慢慢 proof 啦，你可以點慢慢 proof 啦。咁啊到最尾其實應該係 P inverse A inverse P 嚟嘅。OK， 係啦，咁啊所以我會做晒兩個方法嘅，係啦，即係兩邊都可行。你想處理100次方先，定係處理 inverse 先，係絕對 up to you 嘅。咁我用第一個方法正先啦。好啦，咁啊即係話我轉咗位先，即係可能 A inverse 100次方，即係佢想我100次方先嘅話，冇問題啊。D 100次方會係叫做 P inverse AP 嘅100次方，我哋會將原本B 一條式咧兩邊 raise to the power 100。咁而另外其實你都知道一件事就係直接將個次方擺中間，好簡單嘅啫其實。然後啦，咁啊再 take inverse。咁啊你 take inverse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已經知道咗咧，左邊就係頭先我哋第3 part 做緊嘅嘢㗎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就咁代翻落嚟啦。D 100次方 inverse 係啦，咁啊同 D inverse 再100次方一模一樣嘅。咁佢就會係叫做 P inverse 直接中間 A 100次方再 inverse 得唔得？係啊，咁啊就再經過 P 啦。OK， 咁啊之後你又再轉個次方咯 ，D inverse 再100次方 ，OK， 咁啊就叫做 P inverse A inverse 嘅100次就 P 啦。咁啊令到我哋 part B 咧，咁兩個目標 matrix 咧都出現咗啦。第一個目標 matrix 咧就會係頭先正話啱啱做完嘅D inverse 再100次方，而隔離嗰個 A inverse 100次方咧係我哋嘅目標嚟嘅。點樣 solve 佢啊？即係目標用金色啦，好。OK， 點樣 solve 佢啊？點揾佢出嚟啊？喂，左邊有兩個 secure 喺度喎，呢個 P inverse，呢邊有個 P 喎，你點樣掹佢出嚟啊？咁咪乘佢反轉咪得咯，乘咗個 inverse 咪得咯。所以其實呢條咧，你直接乘多樣嘢，就係 D 嘅 inverse 咧，再100次方，咁啊呢邊就叫做 P inverse A inverse 100次方 P。你咪兩邊乘相反嘅嘢俾佢咯，呢邊乘個 P， 呢邊乘個 P 咯，所以呢邊乘個 P inverse 咯。咁都有句啦，左邊乘 P， 你呢邊左邊都要乘 P， 右邊乘 P inverse， 右手邊都係要乘 P inverse。記得乘除次序咧係唔可以撈亂嘅。好啦，咁啊搞掂講咧，其實我哋已經知道咗咧 PP inverse 係 I， 廢啦真係
P 或者係 I 廢啦，真係。咁所以到最後啦，我哋嘅 A inverse 100次方咧，就會係叫做 P 再係 D inverse 嘅100次方 P inverse 啦。咁剩低嘅就係硬砌咯，冇乜特別嘅其實。咁啊，即係話佢應該會叫做應該叫做 P 啦 ，P 就係001、011、111啦。其實你就唔好驚煩呢啲咧 ，matrix 就其實就唔係呢條就唔係好難嘅啫，係啊，最主要你要夠膽砌咯。同埋照抄翻啲嘢落去啫，真係冇乜特別。咁啊，然後啦就你慢慢乘啦，乘完之後我俾埋答案你啦。咁啊，最尾答案咧應該係叫做2負100次00，2嘅負100次減1 10，同埋2嘅負100次減1 01啦。咁啊，留翻呢啲俾你自己砌。咁我都講埋第二個做法啦。其實爭好少嘅啫，兩個做法。第二個做法咧就係你直接處呢個 inverse 先。OK， 即係 D inverse 叫做 P inverse A inverse P。咁啊，其實你處喺邊個先真係冇所謂嘅，因為係可以調位。咁啊，你呢個時候你再 D inverse 100次方咧，再叫做 P inverse A inverse 嘅100次方 P， 咁就完全銜接到我哋頭先中間嘅呢一步啦。咁你見到會慢咗一步嘅，因為如果你唔知道頭先綠色筆呢個事實咧，其實你一樣係做到，不過會稍微麻煩咗少少，稍微麻煩少少。OK， 即係你其實都會覺得 inverse 應該係可以攝中間嘅，咁但係可能你礙於一啲係緊張啊，礙於啲心理陰影咧，可能會令到你慢咗。咁不過冇問題嘅，呢條就到最尾都係咁嘅啫，其實係啦。咁啊呢條唔算好難㗎啦，已經。咁啊最主要就係你要認識就係 diagonal matrix 嘅玩法啦，同埋 ABA inverse 或者 A inverse inverse BA 嘅呢啲操作，就係就咁將個次方擺中間。而打嗰啲 matrix n 次方，直接將每個 entry 咧就 n 次方咗佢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呢條就係到呢度。